好，歡迎各位嚟到醫生會客室，我係主持侯君祥。坐喺隔離嘅有我嘅老友啦，糖尿及內分泌專科醫生陳樂醫生啦，非常之有名嘅一個內分泌專科醫生。嗱，今日咧我哋想揾阿陳樂醫生咧，講一啲咧，即係可能同大家都息息相關嘅嘢啊。我哋身體咧都有好多嘅菌喺度啊，呢啲菌咧有時有啲壞菌啦，有時有啲好菌啦。咁好菌咧，我哋就叫佢做一個叫做益生菌啊。咁啊，點解益生菌會同即係我哋成為咗我哋一個主題，我哋要討論咧？嗱，一陣間咧，大家聽下咧就知道噶啦。阿陳醫生，嗱，不如你講下咩係益生菌？點為之一個微生態一個咁嘅概念咧？點解我哋而家成日都講嘅咧？Hello， 大家好。咁其實益生菌呢個概念咧，係最近呢幾年啊，係比較 hot 嘅一個 topic 啊。咁因為人體其實咧有90%啊係微生物而組織出嚟嘅，我哋真正唔係微生物嘅係只有10% 左右嘅啫。而估計啊，我哋身體裏邊嘅呢個微生物啊，係有10至到100個 trillion 咁多嘅。咁其中咧係有好菌同唔好嘅菌。咁當佢哋嘅平衡係受到影響嘅時候咧，就會引致到一連串嘅疾病。嗱，我哋知道咧就係即係我哋嗰個嘅身體咧，就永遠咧係即係離唔開我哋真係要同呢個細菌咧係有相處嘅啦。咁好多時候咧，我哋即係成日都話要係一個無菌操作啊，要各式各樣嘅衞生嘅問題啊。咁但係始終咧，我哋都係可能即係可能。嗱，我哋今日如果我哋同阿陳醫生握完手之後咧，可能我同你咧都交換咗啲細菌嘅喎。咁點解我哋真係人體咧真係要有一個咁樣嘅方式，我哋要同呢啲細菌去相處咧？其實呢個相處有冇問題咧？呢個相處係冇問題。如果樣樣嘢都係平衡嘅話，咁呢個我哋上帝製造人咧就係咁樣噶啦。咁冇話點解嘅。咁其實佢哋嘅唔平衡會引致到一連串嘅疾病啊。咁我可以列出幾個出嚟同大家分析下。咁我自己本身睇嘅咧就係代謝綜合症啦。咁其中包括糖尿病啦、脂肪肝啦、膽固醇高啦、尿酸高啦，同埋呢類型嘅呢個心血管病嘅風險因素。咁除此之外咧，亦都有一啲譬如影響到我哋情緒嘅疾病啦、抑鬱啦、甚至乎老人痴呆啦，又或者呢個過敏症啦，又或者長期嘅痛症啦，呢啲其實都係同我哋腸道嘅微生物唔平衡係有關係㗎。嗱，講到呢度咧，嗱，我哋又要捉住阿陳醫生唔放啦。嗱，我哋講到即係一啲嘅代謝綜合症啊、肥胖啊、糖尿啊，原來都關個菌事㗎喎。阿陳醫生，你可唔可以解釋下點解個菌會影響到呢啲嘢咧？因為有好多唔好嘅細菌咧，會製造一啲毒素啊。咁呢啲毒素咧，會喺個腸嗰度咧係滲透到入個血裏邊啊。咁亦都會令到個腸咧出現一啲窿窿咧。如果你中意嘅話，咁我哋英文咧有一個 term 就叫做 leaky gut syndrome， 即係話嗰條腸咧會流出一啲毒素出嚟，就係因為惡菌太多。咁當呢啲毒素去到血裏邊咧，就會被帶落個肝嗰度，而喺個肝度咧就引起一連串嘅反應，而製造咗一啲化學嘅唔係咁好嘅所謂毒素啦。咁佢就會令到咧身體出現一連串嘅疾病啦。咁包括糖尿病啦，同埋有脂肪肝咁樣。嗱，我哋早大半年前啊 Norman， 我哋就揾咗你嚟講下即係脂肪肝啊。嗰一堂嘅分享咧非常之好，大家可以揾翻陳樂醫生講脂肪肝嗰個 topic 嘅。咁嗱，我哋特別要講呢個脂肪肝同呢個嘅所謂嘅即係微生態嗰個影響咧，究竟我哋點樣即係會有呢個脂肪肝？而家脂肪肝又冧到去呢個微生態嗰度喎。咁呢個即係大家都喺度跳嚟跳去。咁你可唔可以即係一次過將成件個概念咧解釋一下咧？好，咁其實脂肪肝最常見嘅原因咧就係肥胖。咁肥胖嘅影響當然係唔做運動啊、飲食唔節制啊、食快餐食太多啊。咁另外咧，我哋都見到啊，
有2成嘅人係唔肥嘅，即係話體重指標係正常，而佢哋亦都出現咗脂肪肝嘅情況喎，咁就好難理解啦。咁其實呢類型嘅人士咧，部分係因為基因，而另外一部分咧就係因為微生物嘅唔平衡而引致。而我頭先所講嘅呢個毒素嘅呢個概念咧，就係當我哋嘅壞菌欠缺一啲好菌，而壞菌居多嘅時候咧，就會製造咗毒素出嚟啊！喺個肝度出現一連串嘅化學反應，引致到脂肪肝嘅出現。咁所以咧，好多時咧，我哋會見到有啲益生菌啊，係幫助到脂肪肝嘅改善嘅。嗱，咁我哋講到脂肪肝咧，咁又要同阿陳醫生咧科普下。不過 Norman，你又即係又要你氹氹氣啊，講下脂肪肝係一個點回事嚟㗎啦？點解我哋成為咗都市裏邊一個大敵人啊？咁其實脂肪肝咧就係當個肝裏邊積聚咗超過5到10% 以上嘅脂肪。咁呢個檢查方法咧，抽血係睇唔到嘅，超聲波咧只係俾你一個概念嘅一個多與少嘅問題。而最好嘅檢查方法咧就係用 FibroScan， 即係纖維化嘅掃描嚟到睇下肝裏邊嘅脂肪有幾多。咁可以鑑定到我哋脂肪有幾多咧，就可以作出一啲治療方法，而之後咧亦都可以再做纖維化掃描嚟到做一個好詳細嘅比較。咁脂肪肝形成咧就會其實有2個唔好嘅後果嘅。第一咧就係本身對個肝唔好啦，因為當脂肪積聚喺個肝度時間長嘅時候咧，就會引致一個慢性嘅發炎。而呢個慢性嘅發炎咧就會引致到所謂嘅纖維化。如果你唔理佢咧，纖維化就會變咗做肝硬化，而長久嚟講，肝癌出現嘅機會都增加咗㗎。咁尤其是係有啲乙型肝炎帶菌嘅患者咧，如果佢再加上有脂肪肝咧，對個肝嘅影響係更加差。咁另外咧就係第二方面咧，就係脂肪肝就會對代謝係有一個唔好嘅影響。咁我哋嘅肝咧其實對呢個血糖啊，同埋呢個膽固醇嘅代謝咧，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器官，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如果你長期有脂肪肝咧，就可以引致到呢個所謂胰島素嘅抗拒啊，引致到我哋長久嚟講咧，好快就會出現糖尿病嘅。咁另外脂肪肝亦都會令到我哋嘅壞膽固醇嘅製造啊，都係增加咗㗎。咁呢啲都係增加咗心血管病將來會有嘅風險嘅。咁所以脂肪肝的確係一個非常之令人擔憂同埋係需要處理嘅一個問題㗎。而我哋香港人咧，呢個真係一個都市病。據呢個統計啊，大致上有30%以上嘅人士咧係有脂肪肝，甚至乎有啲細蚊仔都有㗎。所以其實我諗呢個係一個即係大家要真係要不能夠忽視嘅一個問題啦。咁啊，即係如果我哋以前未有一啲咁嘅量化嘅嗰啲纖維儀器去化驗，究竟你有冇一個嘅脂肪肝嘅時候，可能淨係講一啲就話，你有脂肪肝喎，你注意揾食啦，你做下運動啦，咁你唔好食咁多肥膩嘢啦，希望你個脂肪肝可以改變啦。但係你如果係即係我哋咁樣講嘅時候，佢個脂肪肝會點樣改善法咧？阿陳醫生？其實睇下佢會唔會改變到自己嘅生活模式啦，同埋食翻一啲所謂呢個 supplement 啊，即係保健嘅保肝嘅產品。咁其中保肝嘅產品市面上咧林林沈沈有好多種嘅，咁包括埋益生菌啦。咁其實我覺得要用一啲好強嘅抗氧劑啊，先至可以真正係幫助到脂肪肝嘅改善。當然啦，生活方式都要有啲改善啦，食少啲肥膩嘢啊、澱粉質啊，飲少啲酒啊，同埋做多啲帶氧運動，呢啲都係會幫助到脂肪肝嘅。而 supplement 當中咧，其中我覺得蝦紅素嘅嗰個抗氧成分係特別強嘅，而我哋好多時都會俾一啲嚴重脂肪肝嘅患者咧一啲蝦紅素，連同維他命 E 一齊用嘅。咁另外值得一提嘅咧，就係頭先講到脂肪肝可以影響到糖尿病啦，可以引致到糖尿病啦。當糖尿病出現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嘅嗰啲患者好多時都要食翻啲糖尿藥啊。
咁值得一提嘅咧，其實所有嘅糖尿藥啊，都可以影響到我哋腸道嘅微生物嘅動態嘅噃。咁其實如果係用咗一啲唔係好適當嘅藥物咧，可能會減少一啲好菌嘅。咁呢啲咧其實都需要比較深入啲嘅科學研究啊，嚟到話俾我哋聽，其實將來咧會唔會有啲 AI 嘅 system 幫我哋分析到一個二型糖尿病嘅病人，聽落就好似好簡單，但其實就真係好複雜嘅，因為每個人嘅腸道嘅微生物平衡咧都係相當之唔同啊，咁亦都會影響到佢對藥物嘅反應㗎。咁所以咧呢啲咁樣嘅科學咧，我哋有待將來嘅發展嚟到話俾我哋聽，會係即係嗰個進度會係點樣，同埋我哋點樣可以用一啲特別嘅組合唔同嘅藥物咧，先至對嗰個二型糖尿病患者係最好嘅幫助㗎。所以其實脂肪肝喺即係以前嚟講咧，係一個真係可唔可以叫做即係如果冇呢啲咁嘅有效嘅治療嘅時候，可唔可以叫做即係一個好難治嘅接近不治之症嘅咧？阿 Norman，我諗係多數人咧就唔係好 aware， 即係唔係好知道自己有呢個情況，亦都唔係好知道有咗咁嘅點咧，我哋身邊個個人都有㗎啦，對我哋有啲咩嚴重嘅影響咧？其實呢樣嘢就唔係太清楚，但係隨住時間咧，喺呢對上15年裏邊咧，我哋嘅數據係越嚟越多㗎啦，甚至乎依家有一啲國際協會嘅指引，話俾我哋聽應該點樣去提早發現脂肪肝同埋點樣去處理㗎。嗱，我好中意啊！頭先阿 Norman 咧，阿陳樂醫生咧就講咗話，佢透過呢個纖維儀咧，可以量化到嗰個嘅脂肪肝嗰個情況啦。咁啊，通常咧就即係我知道阿陳醫生做好多呢方面嗰啲脂肪肝嗰啲嘅檢測啊研究嘅。咁通常咧就有兩個數字咧，你不如可唔可以解釋一下？一個叫 CAP score 啊，另外一個叫 E score。咁如果睇到啲數字係代表住啲乜嘢咧？咁其實個 CAP score 咧就係英文咧叫做 Continuous Attenuation Parameter（CAP）。咁其實佢咧就反映到我哋脂肪嘅積聚係有幾多。咁正常嘅人咧積聚咧脂肪係唔會超過10%嘅。咁個 CAP score 咧就等於大概係248分左右啦。咁當呢個分數越高咧，即係反映到我哋脂肪喺個肝裏邊咧就越嚟越多啦。咁所以咧呢個數字咧係非常之重要㗎。咁另外一個分數咧就係叫做 E score。咁其實佢係睇我哋肝嘅 stiffness 啊，即係個硬度有幾嚴重。咁正常嘅肝嘅硬度咧就應該低過5.8分嘅。咁如果超過5.8分咧，當然呢個分數越高嘅時候咧，即係話個肝就越多纖維就會越硬，而超過9.6分以上嗰啲咧，其實都會算係有啲所謂嘅肝硬化。肝硬化係嗱，我知道陳醫生佢手頭上佢有一個好大嘅數據庫，就係即係全香港嘅病人咧，咁啊有啲係即係低嘅 CAP score，因為佢可以量化咗嘛，可以量化咗呢啲咁嘅病人。嗱，你可唔可以話俾所有嘅呢個觀眾聽咧？喺你手頭上咧嚟做呢個咁嘅呢個脂肪肝嘅檢查，有幾多係屬於冇？其實我做纖維化掃描嚟到去睇嘅呢一班患者咧，多數都係中度又或者嚴重嘅脂肪肝，因為一大部分咧都係有糖尿病嘅，而脂肪肝同糖尿病咧好多時都係共存啊，息息相關嘅。咁所以咧，我嘅呢一個人數咧，其實就反映唔到一個 general population， 就唔係有啲 bias 喺度嘅，因為嚟得見我嘅病人傾斜咗喺糖尿病嗰度啦，肥胖啊，同埋有啲代謝病㗎。咁所以唔出奇地咧，見到我哋嘅呢個患者係特別嚴重啲嘅。不過我依家做緊嘅咧就係一啲細蚊仔嘅檢查，而一啲細蚊仔咧全部都係冇痛冇性，亦體重都唔係話特別超肥嘅。咁其實我都見到咧有10至到15% 嘅細蚊仔，即係年紀低於18歲嘅咧，其實都會有脂肪肝嘅，甚至乎有一啲肥胖嘅咧係特別嚴重嘅。
所以其實我哋之前我哋亦都有另外一位講者都分享咗，就係其實大流行之後咧，雖然大流行離開我哋3年啦，但係我哋發覺咧，原來3年咧，我哋啲小朋友嘅體重咧係未復常嘅喎，係咁樣嘅喎，係一路咧係嗰個體重嘅嗰個比例咧個 percentile 咧係一路咁係向上攀升，即係話肥胖嘅比例咧係越嚟越多嘅。我諗即係大家即係作為家長嘅話，大家都要錫下自己嘅小朋友，留意一下佢個體重問題啊，有冇健康生活啦，有冇做運動啊。當然，即係如果佢係即係有咁嘅因素嘅話咧，特別要留意咧，就好似陳醫生講嘅，小朋友10至15%，其實都有脂肪肝嘅問題，咁可以即係大家可以喺呢方面咧可以多啲留意啦。咁嗱，去翻益生菌啦，益生菌點樣幫助改善呢個脂肪肝咧？有冇用嘅咧？其實？嗱，暫時咧就未有一啲好大型嘅研究嚟到話俾我哋聽，益生菌同埋邊一隻所謂益生菌咧，有唔同牌子咧，佢有唔同嘅 formulation 喺度嘅。咁究竟邊一隻益菌係對脂肪肝特別有幫助咧？我哋略都知道，只不過我哋需要大型嘅研究話俾我哋聽，佢係俾咗乜嘢劑量、幾長嘅時間先至可以幫助到脂肪肝。嗱，同樣嘅説法咧，阿 Norman，其實呢啲咁嘅益生菌除咗脂肪肝之外咧，對糖尿病啊、代謝病啊、肥胖啊，有冇一個 role 喺度咧？咁呢個咧，我相信係會有嘅，但係都係咧，我哋都係喺比較科學嘅初端啊，嚟到知道呢一個對我哋身體有冇啲乜嘢，對疾病有冇一啲好重要嘅幫助，需要研究嚟到話俾我哋聽嘅。嗱，咁啊，最後尾我相信有好多觀眾咧，對於益生菌呢個概念咧，都可能係即係比較陌生少少嘅。咁啊，嗱，不如好快脆，阿 Norman，你可唔可以解答兩個即係觀眾嘅問題咧？第一就係益生菌可唔可以長期服用㗎？所謂長期其實係幾年服用係冇問題嘅，但係再長期啲咧就唔知道。咁我覺得定時咧就做一做微生物嘅大便嘅檢查，嚟到睇一睇我哋嘅微生物咧究竟平唔平衡，嚟到決定使唔使長期用咯。佢開始用嘅話咧，咁佢通常咧可以持續咁食幾耐，咁就會睇到啲效果啊咁樣咧。一般嚟講，咁睇下你係針對啲乜嘢嚟到去食啦。多數人食益生菌咧係用一個保健嘅心態，而唔係作為一個藥物嘅治療啊。咁好多時啲市民咧食下咧就忘記咗，又或者記得就食，唔記得就唔食。咁所以對身體上各方面針對性嘅一啲疾病咧，其實就睇唔出有啲乜嘢好嘅影響。只不過我覺得食咗益生菌咧係冇壞嘅，因為佢本身就冇乜副作用。除非你本身有啲腸道嘅問題，我亦都見過偶然間咧有一啲譬如容易肚瀉嘅病人食咗唔正確嘅益生菌咧，可能令到佢情況差咗嘅。嗱，最後尾呢個問題咧，我諗啊 Norman 佢作為一個專業嘅醫生啦，佢未必真係可以俾到一個好嘅答案。但係我都想阿 Norman 咧試下解答呢個問題。嗱，市面上咁多嘅品種咧，我哋點樣揀益生菌咧？問得好。點樣揀益生菌？我覺得要睇一睇嗰個益生菌嘅製造同埋佢嗰個濃度咯。因為唔濃嘅益生菌好多時喺我哋個胃裏邊咧就已經被消化咗啊。咁好多時我都會建議比較濃度高啲嘅。另外一個咧就係嗰個製造過程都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如果你係製造得唔合規格嘅時候咧，好多時喺個胃裏邊已經俾胃酸消滅咗，而落唔到個腸道嘅。咁同埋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服食益生菌嘅時候咧，就一定係要喺餐後去服用。咁等啲食物咧帶佢落到去個腸道嘅，而唔會好快脆咧就會被胃酸嚟到去消滅咗。好，今日就好多謝內分泌及糖尿科專科醫生陳凱醫生同我哋咁詳細嘅分享，講咗益生菌啦，亦都講翻少少脂肪肝啦，更加多嘅就係喺個益生菌咧日常嘅使用方面咧，大家可以點樣選擇嘅。咁今日好多謝陳凱醫生。多謝你，侯醫生。